色嘅阿當啦，咁佢一個放蕩不羈啦、才華洋溢同埋風度翩翩嘅浪子啦。佢爹哋媽咪就好早就掉咗佢去外地讀書啊，咁所以佢就係一個冇乜家庭溫暖嘅一個人咯，比較揈啊，或者係比較冇嚟認真嘅人咯。再同 Tiger 合作嘅心情啊，咁你同一啲相對熟啲嘅人演戲，一定舒服啲同好玩啲嘅，因為大家放膽啲，同埋大家個信任度高啊嘛。咁所以其實一路演落都好舒服嘅，都會自自然然咁樣生成咗一啲氣氛啊，一啲情感出嚟咯。呢個就係可能相對默契高啲或者識耐啲嘅人有嘅着數咯。呢件你試下未啊？係啦。嚟啊！你下次可唔可以帶我去一間有能裝啊？咁辛苦嘅你。自然咯。會生仔冇分男女啦，係咪？唔會。同埋服裝，係啊，每一個角色都係襯晒衫出街嘅，每日係啊，每一個人都係襯晒衫出街嘅。係破壞唔到你喎。成金。